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laudia， 今日咧就準備咗一個馬爾代夫 Q&A 俾大家嘅。其實我哋啱啱4月咧就去咗馬爾代夫一轉嘅，咁我哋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今次去有咩心得啦。咁我就準備咗10條問題嘅。咁第一條問題咧就係我哋坐咩航空公司去嘅呢？咁其實據我所知咧，香港就係有2間航空公司可以提供到直航去馬爾代夫嘅，咁分別就係國泰同埋港航啦。咁但係我哋都唔係坐直航嘅，咁我哋就係坐虎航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？其實佢哋係新加坡嘅廉航嚟嘅。咁我哋就因為太怕坐長途機啦，所以我哋寧願就分開幾段式咁樣坐。咁其實我哋坐虎航呢，當初就係由香港坐到去新加坡，再由新加坡坐去馬爾代夫嘅。咁分別嗰個飛行時間呢，就係4個鐘咁樣嘅。咁酒店啦，酒店呢，其實嗰個價錢咧就好大差距嘅。喺首都馬里島上面咧，就應該會係最平嘅。咁喺馬里附近出面遠少少嘅島咧，咁應該會再貴啲。咁如果你話要做到好遠，要搭海上飛機先到嘅島咧，咁嗰啲就應該係最貴噶啦。你揀嗰間酒店咧，最後就叫做 Villa Manhu。咁其實就要由馬里首都坐半個鐘海上飛機先到嘅。海上飛機大概係幾多錢呢？其實真係好貴，佢仲貴過我哋由香港飛去馬爾代夫嗰一轉嘅機票，價錢呢就係美金350蚊一個人。揀酒店嘅時候呢，就可以留意翻你係想係咩類型嘅酒店啦。咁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，咁你就可以揀 family friendly 嘅酒店。如果你係兩公婆想度蜜月嘅話，你就可以揀啲唔係 family friendly 嘅酒店啦。咁你都明白，有小朋友嘅時候就可能大人就玩得冇咁盡興啦。咁亦都有其他唔同類型嘅酒店啦，譬如佢有啲係可能食嘢係好好食嘅，有啲可能係水上活動會多啲嘅。咁就睇翻你想要咩需要而去揀嘅酒店咯。咁第3樣啦就係package 啦，佢有分 half board 啦、full board 啦同埋 all inclusive 嘅。half board 咧就係可能佢只係包你早餐同晚餐，或者午餐同晚餐，就總之會少一餐，唔包嘢飲咁樣嘅。咁 full board 咧就即係包你早午晚餐，但係都係唔包嘢飲嘅。all inclusive 咧就係早午晚包晒，包埋嘢飲，包埋酒精類嘅飲品嘅。咁如果你係中意嗒2杯嘅話，咁 all inclusive 係絕對係比較划算啲嘅。唔包嘢飲呢個意思呢，係連水都唔包嘅。咁又唔會話決絕到連房裡面嘅普通一支供應嘅水都冇嘅，嗰啲就會係免費嘅。每日好似2支係唔使錢啦，但係如果你去餐廳食嘢呢，你嗌水呢係要俾翻錢嘅。好啦。幾時係最好嘅季節去馬爾代夫呢？同埋留幾耐先係最好呢？馬爾代夫10月到4月係一個最好嘅時間去嘅，因為嗰段時間就唔係雨季，咁你就唔使擔心颱風或者落大雨去影響你嘅行程啦。留幾耐先係最好呢？咁其實我哋自己呢就留咗7日，咁我就覺得唔係好夠，因為當我哋去到酒店嘅時候呢，已經酒店係可能 book 緊下個星期嘅活動啦，咁下個星期我哋都走啦，咁即係趕唔切啦，咁所以我覺得留10日係會最好。下一條問題就係有咩活動呢？如果你追求刺激嗰啲呢，就可以玩下潛水啊、滑浪啊、水上電單車啊呢啲嘅。咁其實主要嘅活動都係圍繞翻水上嘅活動，或者睇下魚啊，睇下星啊咁樣。喺香港需唔需要 visa 先至去到馬爾代夫呢？係唔需要嘅，因為馬爾代夫係一個10分之推廣旅遊業嘅地方。咁好多國家去到馬爾代夫都係唔需要攞 visa 嘅。馬爾代夫有咩傳統呢？咁其實馬爾代夫就係
好多好多個島去組成嘅，咁佢哋傳統都係漁民嘅傳統啦。咁據我所知，佢哋有原居民嘅，咁嗰啲其實我哋就唔係好了解。但係我哋去到發現呢，就係其實好多工作嘅員工呢，都係喺印度啊或者斯里蘭卡去做嘢嘅。咁你就可以想像到，其實嗰邊嘅宗教呢，就係偏向穆斯林教多啲嘅。咁如果你話擔心食嘢會話冇豬肉食啊，會唔會有好多規矩啊咁樣？其實都唔會嘅，因為其實酒店為咗去迎合旅客嘅需要啦，佢都會提供豬肉俾旅客食嘅。好似我哋嗰間酒店咁都有嘅，同埋會好多菜式都可能會係有咖喱咯。咁但係你唔使擔心，即係好似我哋間酒店咁咧，其實係一個自助餐形式去提供早午晚餐嘅。佢除咗有咖喱之外，仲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嘢食嘅。咁有咩要留意呢？喺馬爾代夫最需要留意嘅嘢呢，就係唔可以去破壞呢個海洋生態嘅。咁咩意思呢？就係你唔可以去執任何貝殼啦，執任何沙啦、珊瑚啦，掂任何魚啦，掂任何海龜，呢啲全部都係唔準嘅。因為馬爾代夫係一個十分保護海洋生態嘅一個國家嚟嘅。咁如果你去觸犯咗呢啲呢，你係直頭觸犯咗法例嘅。咁你係需要去罰錢，同埋可能有一段時間係唔準再嚟嘅。咁下一條問題呢，就係電話 coverage 同埋 WiFi 嘅。我哋就冇買到 SIM 卡嘅，去到馬爾代夫嘅時候，但係我見到有喺機場有鋪頭有賣嘅，咁就唔知道佢嘅覆蓋好唔好啦。WiFi 咧，其實每一間酒店都會有嘅。咁如果佢可能有啲係已經喺 package 裏面包埋，可能有啲你要額外俾錢，咁就要視乎睇下你間酒店係點樣去提供呢個 WiFi 嘅服務啦。咁最後一個問題啦，就係我哋呢個旅行嘅 budget 用咗幾多呢？我哋就大概用咗港幣2萬蚊度嘅，係包晒酒店、機票、住宿、酒店住宿、玩啊、食啊，已經包晒喺裡面㗎啦。咁亦都好視乎你去做咩活動。如果你話你日日都要潛水嘅，咁當然你會使得多好多啦。但係好似我哋咁，可能淨係潛咗一次水啊，跟住裝咗少少 tour 啊，食咗幾餐唔係喺 package 裏面嘅飯啊，咁就唔係用得好多錢咯。多謝大家收睇呢一個 video 啦，希望呢個 video 咧都可以解答到大家對馬爾代夫嘅少少疑問，咁可以提高大家去馬爾代夫嘅興趣啦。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